姐，我見到你好多戰利品喎，可唔可以話俾我哋聽你買咗啲乜嘢啊？哦好啊，今日其實乜都有啊，包羅萬有啦，會有護膚品啦、食㗎啦，同埋一啲洗頭水都有咯。可唔可以介紹下？見到你好啊，都好多種類㗎。咁其實我哋有入啲洗頭水啦，因為本身我自己做開紋繡嘅，咁都會有做一啲頭皮嘅項目啦，咁所以想買一啲好用嘅洗頭水介紹翻俾我嘅客人咯。咁呢個係你自己揀定係人哋介紹㗎？其實我之前用開嘅，係啦，咁佢有潤髮嘅功效。點解你做紋繡咧會揀頭皮嘅產品，會做埋頭皮？因為我都主力做好多唔同嘅項目啦，例如眉啦、眼線啦、頭啦、唇啦，咁其實都有呢啲咁嘅項目，咁所以今次我都係揾翻一啲呢一類型嘅產品咯。咁你仲想揀邊啲產品啊？其實美容嘅產品我都想開拓翻一啲美容嘅項目，睇下有冇啲商機可以令到我可以再有增加我鋪頭嘅項目。係，我姓黎嘅，我叫阿 K 啦。咁我個紋繡公司喺尖沙咀嘅 KSI Korea House。